冰島佬就係果樹茶，因為真係比較大。大家由呢個搭呢個架咧就睇出嚟啦。因為佢搭咗幾層，10幾米高嘅，粗重程度都行翻嚟俾大家欣賞下。一定好大，不容買。所以冰島茶貴得有理由，貴得有道理。咁茶咁咪就自己睇咯。你唔一定，其實就講真咧，唔一定飲冰島茶，或者你唔一定飲老齋，仲有其他齋啊嘛。咪可以跟其他齋茶咯，就一樣都好正啊嘛。咁如果呢啲老齋超出自己負擔，飲茶開心健康，超出自己負擔，大家就諗諗啦，係咪先？靚茶真係好多，冰島老齋係其中之一啫嘛。仲有好多嘅靚茶，其實仲有好多嘅靚茶，我俾大家挖掘出嚟啫。甚至我哋做咗好多嘅靚茶，如果講本質咧，都唔會輸冰島老齋。不過一半係名，一半係享受咁解嘅啫。山上邊都好多茶，成個冰島咧係真係好多茶，唔係淨係以前睇到嘅呢啲嘢嘅。依家已經冇建築物啦，全部拆晒，唯獨一棟當成村公所擺嗰度俾人去參觀啊、影相啊咁樣嘅啫。所以冰島嘅歷史咧已經係翻篇嘅啦，同以前係完全係唔同咗嘅啦。所以大家有冰島佬就要用嚟好好去享受下啦。咁未飲過嘅，大家衡量下自己嘅條件啦。講真，最少飲一泡啦。至於其他係自己嘅決定啦。品果樹茶，玩中六號。